安花園，今日行馬大石澗。咁阿老細咧就去咗旅行啦，由阿生哥去帶隊，好齊人啊！今日雖然天氣唔係咁好，咁我都想認識下呢條路。落咗大水坑南村，荔枝樹啊！咁咧行咗，我諗十分鐘已經話到入口，好靚嘅景色，你睇下幾深綠嘅大石，哇，好鬼靚喎呢個景色。咁一起步就落雨啦，而家換咗個手機嚟錄影啦。佢哋上咗去啦，我諗我就兜山路安全啲。呢邊都有人喺呢度上嘅。我以前落喺呢度落。呢個位我落過嘅。都落過。你呢個位有啲難。頭先我喺我嘅右手邊上啦，咁呢位妹妹好鬼叻啊，小心啲。佢喺呢度上好鬼勁，嗰度仲有啲人啦。落緊大雨，呢度有啲人喺呢邊上啦。咁呢一紮人去喺前面嗰度啦。石頭好大啦，好收滑啦。你同我講咗啦。同你講過啊？係啊。上緊，生哥上緊，好鬼勁，好鬼勁，好鬼勁。跌翻落去上。俾隻手俾你。頭先嗰啲屋。好，呢個阿太好勁嘅。呢個老人家先睇下幫唔幫到手。唔使啦。大山嚟㗎嘛。玩嘢，你咪遮住下落緊你哋。我識條歌啊嘛，你講咩？哇，幾靚！佢哋喺上邊啦。好，影翻張啦。我第一次嚟係10幾年前，覺得好鬼難嘅，因為石好大嚿啦，鋪嘅攬得好大，都會有啲濕滑啦。OK， 翻轉頭望一望，頭先過呢個位都有少少難度啊！嗱，呢位師嗰度，佢哋好容易啊，一跳就跳過嚟。呢度都有啲靚，雖然啲水真係有啲污濁。嗱，呢個就係馬大大嚿嘅石，好鬼得意啊！我哋喺呢邊㗎，高手就呢邊㗎，穩陣就隔離好似有個禪房咁。人在咩禪下？人在屋檐下，誰敢不低頭？影咗去石角嗰度先幾先？好啊！佢喺呢一度斜面度，佢哋就喺呢邊上，佢哋喺呢邊上，多啲人喺呢邊上。我上拉你，上拉你啦，唔夠手。幾清呢個水，佢哋喺前面啊！呢個瀑布幾靚，唔錯啊，係咪？再前少少，再前少少。嗰啲草原，繼續向前行，真係超級濁，超級濁，好多生物喺入邊，我相信。掉一個大圈，係咁嘅。跟住我要繼續向前行。馬大真係好奇怪，啲石頭係大嚿，三尖八角，又有啲碎石，好唔規則嘅，爬得好靚嘅，睇下啲水聲啦，繼續向前啦。影呢個先，落緊雨啊！嗱，你睇下幾大雨。
超級大雨，你哋都睇到，好大雨。千祈唔好有雷暴就 OK 啊。高山就驚啲，呢啲比較矮啊，放心啲。好，新哥過緊嚟啦。呢度我係回望緊，我都覺得好攰。挑戰啦，我會覺得係。見到我爸啦，個天好黑啊，成日要我多啲光線。點過呢？等我落下先，點樣過去？有人種啲花種得好靚，唉，真係服佢哋，個個喺晒嗰度，唉，幾開心。係嚟啦！超多人喺度，超多人。旺角都唔夠啊，旺角都唔夠呢度咁旺啊，好旺啊！係啦，我哋啱過完水壩，過完水壩嚟呢度。去緊英雄瀑，前面嗰度係咪英雄壁啊？好多人啊！清咗個防水套，好唔方便。唉，影相論論盡盡，而家終於拆咗，因為停咗雨啦已經。呢個瀑布都唔錯嘅。我啲朋友喺下邊過，我哋喺上面過嘅。OK。水簾洞好靚啊！水簾洞都好大水哦。哦，超級靚啊！遠景、近景，放大佢，唉，美女如雲。呢個唔知咩潭有個名㗎。好，跟住呢個就係英雄瀑，英雄瀑一路嚟到呢度。咁我哋就喺上面嗰度有呢個 E.T. 有兩隻眼睛，不過我坐低咗，好驚，我驚我跌落去，所以我坐低咗。E.T. 私家池、貴妃池，好靚，有個瀑布，好靚，好大。馬大嘅石頭呢就好特別嘅，佢好多顏色，所以俾人哋好多遐想，好多韻味。第一次行呢條路，好誇張，我都係淨係影條路，成條都係孝子路嚟嘅，唔知咩地方。但係都好整得好靚。青灣石喺度上。頭先你都見到嗰嚿烏雲啦，係非常之大雨，所以我哋決定就腰斬嗰個青灣石嘅行程，早啲收工啦。跟住我哋梗係去飲下茶、吹下水啦。今日真係好開心。第一，未試過行澗行得咁熱鬧；第二，未試過周圍都係靚女，而且佢哋咁可愛、咁友善、咁迷人。